係啦，我頭先睇到 Kelly 咧，哇，成個人又後生咗，又靚咗，又白咗，又瘦咗，呢個就係完美。咖啡入邊咧，除咗 C6咧係幫我哋醒神嘅咧，我哋仲有 C8噶。C8 大家最中意啦，就係燃燒內容脂肪噶啦。有啲朋友咧係一個禮拜上2次廁所或者係一次廁所啫，但係飲咗呢個 MCT Coffee 咧，好似日日都去得廁所喎，就係因為咧有 C10啦。C10 係啦，我哋 C12係咩咧 ？C12咧係幫我哋咧殺晒嗰啲唔好嘅菌嘅，係啦，所以咧呢個 combination 咧呢個配方咧係好特別嘅。上一次冇同大家講咁多，因為我驚大家會悶。奶茶咧，其實我哋頭先話絲襪奶茶啦，有啲乜嘢咧？有啲糖分啦，有糖啦，或者如果唔好嘅就放糖精啊，糖精或者奶精啦，奶啦，即係大家都知道會肥，係會肥，會產生內臟脂肪嘅，係同埋咧會阻塞我哋嘅呢個血管嘅。我個仔咧就係好中意飲廢水，好中意飲，佢160 cm 即係中一，佢70 kg 啊，大佬真係好誇張啦。跟住咧我去母嬰健康院，醫生就話唔係啦，要減肥啦，我俾咗佢飲呢一個。開心到不得了，真係好好飲，好好飲啊！佢話同出面嗰啲手搖奶茶咧差唔多味道。係食物好有營養嘅食物唔好食喎，小朋友真係好難要轉過嚟嘅喎。係要轉過嚟都係即係你起碼同等咁好味，佢咪會轉過嚟咯。係啊，所以呢個咧其實我喺馬拉咧好多朋友咧佢都係俾小朋友佢哋飲嘅。呢個一杯咧真係120都唔夠。你一杯等於出面嘅廢水3杯，真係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夜花蜜糖，呢個咧係可以幫我哋咧就係補翻我哋嘅嗰啲唔好嘅糖啦，多一啲勁嘢入邊。我哋加咗咧精氨酸、賴氨酸，精氨酸、賴氨酸咧可以幫大家咧提升翻你嘅膠原蛋白，OK，同埋咧可以咧我哋有呢個維他命 B7，維他命 B7可以幫大家生多啲頭髮嘅喎，所以我叫佢係貴妃茶嚟嘅。溝呢個咖啡，溝變鴛鴦係嘛？呢個係綠茶溝綠茶奶茶，係啦，又可以溝係嘛？就係全新嘅味道嚟嘅，一個全新嘅味道。我哋其實咖啡溝綠茶都係好飲，又得嘅，就係綠茶咖啡，係啦，朱古力溝咖啡摩卡就會變摩卡，係1斤，係啦，呢個加1斤都可以。呢個啦，係啦，又係咁樣啦。如果要飽啲可以2斤呢個，呢個抹茶可以2斤嘅，好香啊，好香嘅，好香啊！即係呢個加1斤，係啦。OK，然後一攪勻佢。全新嘅味道嚟嘅喎，飲呢一個你覺得同奶茶無關，又同抹茶無關，但係又好好味喎。我愛上咗佢，好多人都愛上佢。我媽咪咧，好似甜品嘅代餐。係啊，呢個係似芝麻糊啊。我講喂，佢係一個芝麻糊係好結噶嘛，佢係一個稀啲嘅芝麻糊，好好飲。然之後可以肯定以一個過來人身份話俾你知，雖然我唔係咩專家，你要堅持7個月咧唔簡單嘅，真係。喺 MCT 令我咧真係可以堅持到7個月啦，真係。至少開心啊，係啊，開心。至少好飲㗎，係啊，至少咧飲得落啊嘛。你要飲得落㗎，大佬飲唔到。你10日反胃，你點樣堅持7個月？所以如果大家唔夠飽嘅，加到1斤，我加多1斤，反而係加多1斤嘅。好過你加嗰啲即沖麥片，係啦，因為即沖麥片咧，佢哋嘅呢個升糖指數係比較高比較高啲嘅。譬如話佢有蛋白質啦，係咪？呢個有蛋白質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呢個有豐富嘅呢個我哋嘅礦物質啦，同埋我哋嘅呢個碳水啦，好嘅碳水化合物啦。呢個就係都係有呢個好嘅蛋白質，同埋咧好高我哋呢啲維他命啊 B 雜全部齊晒，鐵質全部齊晒，我哋有鈣質啦，全部都有。係啊，因為其他全部真係好多唔同，係啊，所以咧即係建議大家咧係除咗你朝頭早早餐，譬如飲咖啡或者奶茶之外咧，你嘅正餐都可以食翻代餐，咁就可以令到自己嗰個營養會均衡一啲。就建議女人乾淨嘅5日入邊咧，大家可以做呢個代3餐嘅。代3餐啊？點解係要嚟經之後代？嚟經之後咧，呢個係黃金時期。哦，黃金期係啦，黃金期係最好咧，嗰個女仔嘅呢個生長率就係最高嘅。哦，係啦，係可以令到減肥嘅效果會好快。係啦，嗱呢樣嘢新知識啦，呢個真係可以長期喎，可以長期係啦，可以長期嚇。如果你買3罐，每一罐減10蚊；如果你買6罐，每一罐減20蚊，仲要6送1。所以除咗第4款都好好味，但我哋就隨機送。咁買12罐咧就送幾多？送2罐喎，減20蚊之餘送2罐，再送多呢一隻杯，係嘛？呢個杯好好用㗎喎，係啊，因為咧我出邊去飲嘅時候咧，我可以將啲咖啡粉咧擺喺個底度。18罐咧就每罐減20之餘，仲要呢一度送3罐電動杯。係啦，哇！呢一個啊，係送埋呢一個，係啊，呢個之前上次都冇㗎喎，呢一個杯喎，哇咁好方便喎，係咯，唔使自己搞咯，好均勻喎，係咯。啊呢個限量50個吊飾咧，就係你買18罐就會送呢個吊飾喎。隨機顏色啊，嗱，有我嘅樣啦，有你嘅樣啦，提醒你啦，瘦啦有樣啦嚇呢個。有 MCT 啦，有呢個抹茶啦，有呢一個夠㗎啦，有你個樣已經夠㗎啦。80 kg 嘅時候我個樣，同埋我62 kg 嘅時候。我個樣，你見唔見到啊？80個 kg 咧，係咪真係似大媽先？係啦，62 kg，即係起碼都真係叫做瘦咗，似翻個樣啦，係咪先？有62 kg 啦。
我係減嗰陣時已經減咗40磅啦。咁我跟住再教多1個月，我而家減咗5磅，所以我減咗45磅咯。係啊，真係。所以咧而家變成靚女啦。變成靚女啦！我哋21號咧要接單㗎啦。咁咧，另外咧落咗單嘅朋友咧，嗱記得咧，亦都可以後台咧去問翻，譬如好心急想知道嗰個餐單咧，可以揾翻我哋有 CS send 翻俾你啦。再唔係咧，其實我哋出貨嘅時候咧，亦都會 email 翻俾你哋嘅。可能佢哋要試下味道咧，試下啦，可以介紹佢哋買呢個開始咯。係啊，呢個迷你裝啊，呢個係因為呢個迷你裝咧，之前我哋都好好賣㗎，即係譬如話有好特別嘅優惠啊。呢個又係有好特別優惠啊！呢個咧係208蚊1套啦，買6套送2套。係啦，哇！咁你哋買6套，跟住有2套，你哋可以送俾8個閨蜜。有咖啡啦，有抹茶啦，同埋有芝麻嘅3個味道。